好啦，歡迎大家咧嚟到咧龍躍天嘅命理人生。咁啊，今日咧想講嘅主題就係咩咧？如果你睇到標題都知嘅，今日咧就係1027，咁啊10月27號，咁啊就試當真，尋日就正式結業啦。如果你想了解到佢嘅八字運程，到底點解會執笠嘅話咧，會唔會因為錢嘅問題咧？咁可以睇翻上一條片。今日想講啲咩咧？試當真走咗之後啦，咁我哋都可以話試當真咧係一個網絡界上比較龍頭啦、好大製作嘅一間公司啦，係咪？好多人中意，好多人唔中意，好多討論喺裏邊嘅。當試當真結業咗之後，下一個龍頭喺 YouTube 界嚟講咧係邊一個咧？嗱，咁今日咧就抽咗2間公司，咁啊或者2個網台，咁啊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興趣對八字或者玄學嘅研究嘅話，或者想聽下我點睇呢個世界嘅話咧，歡迎訂閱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如果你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咧就正式開始啦。今日咧最主要咧想介紹咧2個網台。咁啊，第一個咧見到畫面上嘅咧就係左手邊咧就係 JFFT 啦 ，Just for Fun Team 啦。第二個咧就係買一個同心嘅，咁就係叫小薯茄啦。咁啊就係畫面見到右手邊嘅。咁啊佢2個咧以數目嚟講咧，咁啊小薯茄嘅訂閱人數就好多。不過咧，如果以喺直播界嚟講嘅話咧 ，JFFT 咧嘅影響力咧就反而會比其他人會強或者比較多啲添。咁啊，即使連試當真最後嘅即係票場嘅主持咧，都係交由佢哋4個人 Just for Fun Team 啊，即係 JFFT 啦去做一個主持嘅。因為到底佢哋嘅八字當試當真走咗之後，龍頭係邊個咧？會去到小薯茄啊，定係 JFFT？咁當然啦，會有其他嘅網台會出現嘅。不過我想集中嘅係相對年輕人會睇嘅平台網台係邊一個咧？咁當然可能你話唔係啊，蕭生係最勁嘅，冇錯，蕭生係最勁嘅。不過如果以年輕人角度嚟講，邊一個會更加有影響力咧？或者呢個係我更加有興趣想知嘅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分享。好啦，咁啊先睇呢一個嘅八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JFFT 成立日，咁啊第一條片或者第一個創立個 channel 嘅日子啦。咁不過咧大家都唔會認真，因為咧佢哋太年輕去創立呢個網台，咁啊甚至開個 account 都可能好倉促嘅。咁啊呢個日子咧只能夠做一個參考，不能夠認真地看待。咁啊甚至我諗創辦人都未必肯定係咪真係呢一日㗎啦。不過我哋用八字論八字睇下，有冇睇到嘅嘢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呢個八字咧年月日時咧好非常之特別嘅喎。年月日時咧全部天干咧都係水嚟嘅喎，連個地支咧日支裏邊咧都係水嚟嘅。咁啊雖然咧佢呢一個 team 裏邊咧整體上嚟講咧都係有4至5個人啦，咁但係最主力嘅成員咧一直咧都係4個人左右嘅啫。咁啱啊，年月日時咧全部都係有4個水喺度。咁啊同埋咧佢俾人嘅感覺係咩咧？好啦，呢個八字生喺秋冬嘅時間，但凡收喺秋冬天嘅時間嘅話咧，咁我哋會叫金水進氣。金水一進氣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水嘅力量咧其實非常之強旺嘅喎。好啦，呢個八字全部水成氣勢。好啦，當金水成氣勢嘅時候咧，代表啲咩咧？呢個咧代表嘅十神即係比劫。好啦，比劫即係咩咧？多朋輩啊，多朋友啊，係咪一個團體嘅形式去做嘅？咁啊係咪好符合佢哋啊？叫 Just for Fun Team 係咪？所以咧好特別嘅，比劫非常之多，好多朋友。如果你哋明白佢哋紅嘅原因又了解到嘅話咧，佢哋係好多同好多人合作嘅，每次合作又會出名少少，每次合作又會出名少少，都幾反映到佢哋嘅個人特性嘅，就係靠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，去發揮佢哋嘅威力。咁啊呢個咧就係佢 channel 嘅特性。咁所以你話呢個八字咧有冇一個可靠性係真係佢哋嘅年月日咧？咦，我真係覺得有啲可能㗎。個八字既然啦全部都係水啦，咁用乜嘢好咧？係嘛？咁我哋就話啦，身強，咁我哋梗係當然求財官㗎啦。做一個 channel 求財官的話，咁我哋要點做咧？既然咁多比劫，我哋冇得揀㗎啦，就只能夠用月令嘅官煞去做。咁而家喺戌月裏邊有個官星喺度。好啦，呢個八字咧，我哋就會叫做乜嘢咧？財官格。咁啊個八字財官格可能咁奇怪嘅係嘛？點解會覺得奇怪咧？如果學命理嘅人咧就會知道啦。財官格嘅人咧比較保守啦，比較穩打穩紮啦，比較唔會咁主動出擊嘅人嚟嘅。啊，但係你會覺得好似有啲唔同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嗱，今日教一個特別嘅玄學嘅八字嘅技巧，就叫陰從陽勢。陰從陽勢嘅意思係咩咧？呢度有個日主就係癸水嚟嘅。好啦，但係佢隔離呢度咧有一個叫壬水嘅。陰從陽勢就等於咩？你一個細佬前面有個大哥喺度咧，咁啊你都會大聲啲惡啲講嘢啦。咁呢個就陰從陽勢。當呢個八字天干咧陰從陽勢嘅時候咧，個性情咧就唔會純粹用一個癸水嘅立極點去睇呢個世界，反而會帶點壬水嘅。咁所以呢個八字有種特性嘅，佢唔單止係財官格，佢仲會帶點財之若殺格嘅感覺。好啦，財之若殺格係點咧？就係一啲開創啊、好大膽啊，或者係一個唔係走正路嘅方法去成功嘅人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擺落個 channel 度咧，又好符翻佢哋喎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有啲了解佢哋咧，其實佢哋又好內斂嘅。其實唔係人哋邀請咧，佢都唔會主動邀請人嘅。咁所以你就會發覺，佢有2種性格。人哋外表望落去就好似好大膽啊，好積極咁樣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你熟落咗，你就會發覺，其實點解佢哋咁 I
嘅咧？咁收埋自己啦，唔係咁開朗咁活潑，周圍撩人哋講嘢咧。咁如果你同佢接觸過咧，或者好多藝人去接觸，會一種咁嘅感覺佢裏邊講出嚟。去翻正題啦，咁啊無論佢財管界又好啦，無論佢啲咩陰財運勢都好啦，個八字嘅用神都喺個官星度。咁啊財官咧一定要有力嘅。好啦，但係其實佢而家行緊嘅運係咩咧？癸亥大運。好啦，癸亥其實會衝害咗個財星，咁即係話其實喺個運裏邊雖然佢有機會有進步，但係其實實際上得財唔多，即係佢4個人分或者5個人分，其實佢真係得到嘅財力唔係你想象中咁多嘅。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敗筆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你要留意啦，呢個八字咧由地支裏邊咧一直都行緊木火運。木火運會點咧？譬如開始以2022年人戌會拱局，會拱咗個財星出到嚟，原局有個戌加個人，人戌拱局會有個午出嚟，呢個就係財星嚟㗎。由2022年開始咧，開始多啲人認識啦。好啦，跟住就23年啦，卯戌化火，呢度亦都係一個財星嚟嘅。天干甲辰，好啦，食神生財，即係話開始有啲揾食嘅方法，有啲意外之財，可能廣告嘅嘢啦，係嘛？行到今年乙巳年，亦都有食神生財，化解咗天干比劫真財嘅現象會出現。咦，其實貌似上有進步喎。好啦，不過要留意啦，當呢個八字而家係2025年啊嘛，當呢個八字行到去丙午年，即係2026年啦，或者丁未年啦，2027年啦，天干就會有個好明顯嘅比劫真財嘅現象。好啦，而用神喺收埋咗地支，唔能夠發揮到威力，咁即係話會有咩問題出現呢？會先得財而後比劫真財，即係會因財嘅問題而產生到有矛盾啦。所以如果你話未來2027年會唔會紅咗？咦，先會有紅，不過亦都會有因為錢嘅問題而出現咗衝突嘅。而家係癸亥運啊嘛，係咪？當行下一個運嘅時候就係甲子運啦。天干甲木雙官生財，但係地支仍然都係癸水見巳，都係比劫嚟嘅。咁即係話咧喺短期內咧，呢個 JFFT 咧未來都唔會真係成為一個極大嘅龍頭啦，係咪？因為個八字雖然而家個八字真神得用，月令喺用神咧，我哋叫真神得用。真神得用咧個威力非常之強嘅，不過都要有運行先得㗎。咁而家真神得用都冇用嘅，因為大運時不與佢。要真正行運咧，如果假如呢個唔係個 channel 真係個人嘅話咧，2048年後咧係有運行。不過距離呢個時間非常遠啊，係咪？以一個香港嘅網絡生態嚟講，未必有咁長嘅時間。咁啊，不過能夠揾到錢嘅機會咧，未來幾年咧仍然都會有嘅。不過就可能會有因為錢嘅問題而有爭執咯。咁啊，我哋再睇下一個啦。下一個咧就係小薯茄嘅八字。嗱，小薯茄咧個網絡咧都耐嘅，其實因為佢哋自己本身已經有開入咗嘅 Facebook 啊嘅時候咧，創立咗一個群組啊、專頁嗰啲咁樣做一個分享啦。咁啊，呢一日咧就叫做正式喺 YouTube 裏邊咧開咗佢哋嘅公司咁樣啦。咁啊未正式成立公司嘅，不過佢係開咗佢哋嘅 channel， 都係作為一個參考下啦。可能呢個八字咧，咁啊辛金日主得祿於酉，都係秋天嚟嘅，咁啱佢哋兩個都係秋天嚟嘅，一個就係仲秋。好啦，仲秋嘅時間喺呢個八字金旺都係比劫旺喎。好啦，呢個八字仍然都係一樣啦，用煞嚟制比劫護財嘅，所以個用神都係喺個丁度。咁呢個八字都係財之若煞嘅。咁當然啦，唔會知道佢個時辰係點樣啦，但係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嘅，個八字財之若煞格咧，先得名氣，亦都係二路功名。咁啊，小薯茄作為一個網絡嘅平台做二路功名，亦都係一個好適合嘅時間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八字而家2020年行緊丙申運。好啦，丙火出干，我哋會叫做今日咧第3個嘅八字玄學嘅嘢啦，就叫丁象丙威。我既然咧要用丁火嚟制到個比劫而得財，見到丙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見到一個好猛烈嘅火喺背後支撐我而因此而更加有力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八字咧行到丙申運嘅時候咧，會先有一個好嘅現象嘅。不過佢都始終助身，即係咩咧？使費好大，個丙火嘅力量仍然都唔係咁強。咁所以你就可以留意啦，呢個八字都係近呢幾年咧紅起上嚟嘅，都係由疫情後壬寅癸卯甲辰。咁但係呢個八字月至丙午丁未咧，未來呢幾年咧仍然都係火重嘅流年。咁即係話喺呢幾年裏邊，佢仍然都會有增長。好啦，唔同嘅係乜嘢咧 ？JFFT 嘅運咧就望落去貌似唔係咁強。咁但係小薯茄就唔同咯。小薯茄下一個運行月未運，財之若煞格，必須要見到財嘅，有財身旺個煞而幫我制比劫護財。咁即係話喺呢個運裏邊，佢可以得到錢啦，同得到地位名聲嘅。咁啊，所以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假如呢個係真係真人嘅話咧，佢行月未之後行甲午財煞嘅運。好啦，煞通根喺午，而有木源源不絕身旺緊個官煞，呢個八字亦都係有名利嘅運。好啦，假如果 YouTube 能夠發展得好長，咁啊小薯茄嘅發展應該不止於此嘅。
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兩者比較，如果淨係顧兩間呢間公司嘅話，可能我哋可以睇到一樣嘢嘅。當然啦，即係你話可能同100毛比較，咁100毛可能都有少少唔同啦，已經上咗市，或者發展嘅規模上都會有啲唔同。如果以一個新嘅公司，亦都未上市嘅話咧，以小薯茄同埋 JFFT 嚟講嘅話咧，小薯茄嘅運氣咧，好似比 JFFT 夠強。咁我哋拭目以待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咧見到佢哋26年、27年都係揾到錢嘅。咁即係話過咗呢啲時間嘅時候，到底邊一個做龍頭咧？咁啊，我嘅推斷就係小薯茄嘅威力或者揾錢嘅能力咧，就比 JFFT 強啦。咁可能你都覺得好正常嘅。不過我哋今日以八字論八字，用一啲團體啊或者一啲組合啊，去嚟學習下八字嘅知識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如果咧你對呢啲咁嘅玄學嘅命理咧非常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歡迎你 subscribe， 咁啊同埋 like 呢條片，甚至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我係龍日天，今日今條片咧去到咁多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